Hello， 大家好，母親節快樂啊！哇，我而家咧係直出冇，完全咧冇眉眼啊！大家係咪母親節慶祝緊咧？同媽咪多啲錫媽咪啊！我等睇下有冇人入嚟先，因為咧好耐冇直播啦，有成差唔多20日啦，同埋冇喺AMI 專業度開咗好耐，係啦。睇下有冇人入下嚟先，同我傾下偈先。我 share 出去，等下睇下有冇人入嚟。因為咧今日母親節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啊嚇，想同大家分享下母親節嘅快樂啊！母親節嘅快樂係啊，咁我今日咧仲有特別嘉賓喺度嘅，有特別嘉賓係啦。咁咧睇下咧有冇多啲人入嚟傾下偈啦，因為一段時間咧冇見大家啦，有成20日啦，係啦，有成20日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如果咧得閒咧，而家啱啱同媽咪咧頭先喺邊度食飯啊？頭先喺會所食完飯，會所食完飯食得好飽，食得好飽係嘛？係啦，今日特別嘉賓咧就係我媽咪啦。Hello， 你好，大家好 ，Hello。今日仲有啲特別嘅嘢送俾媽咪喎，細佬嚟啦。媽咪母親節快樂！多謝。我都有喎，就幫手遞埋俾我啊！多謝。Emma 姐姐都有喎，送埋俾 Emma 姐姐先。Emma 姐姐同我哋一齊好多年啦。Hello Isabella，Hello Justine，係啦，呢個我就係我媽咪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母親節快樂啊！係啊 Justine，Hello Isabella，Hello。咁咧嗱，我哋今日咧係一個好突發嘅直播啦，咁啊，大家 share 出去啦。如果有時間咧，同我哋吹下水啊嚇。咁我媽咪咧嚟，今年頭先問咗佢73歲，睇唔睇得出啊？唔該細佬，係啦。母親節快樂係嘛？係啊，母親節快樂啊！媽咪對我好好嘅。媽咪，我哋幾多歲嚟香港啊？你3歲就嚟香港。我係3歲嚟香港。我記得咧我人生中啊有一件咧好重要嘅事咧係見證到母親嘅偉大嘅。媽咪，我幾多歲同你一齊上去咧跌咗落東江河？幾多歲嗰陣時？歲半到啦。歲半到跌咗落條河嗰度喎，係咩？係我哋上船東江河係啊。上船嗰陣時候跌落去係嘛？落船啦。跟住咧係點樣啊？你喺嗰啲船嗰啲板線。係。嗰船嘅板線咁啊跌咗落去咯。跟住咧你點啊？跟住我嗰啲水又好深，我咪死搲住個女咯，死都唔放手咯。一放手我個女就冇啦，啲水流走咗噶啦。係啊，死都唔放手，跟住搏命個手肥啊，搏命個手咁游啊，俾水沖咗好遠噶啦。後尾有個親戚咧要嚟救我哋咯。好偉大喎！其實嗰陣時有冇諗過放開我啊？幾大都唔放，沉咗落水底噶啦。沉咗落水底都冇放，多謝媽咪。沉咗落水底，我心諗下就諗到佢老豆。我話你老豆好慘咯，咪如果我沉咗落去咧，佢又冇咗老婆，又冇咗個女咯咁咯。係，咁所以母愛咧真係好偉大喎，母愛真係好偉大。咁仲有我哋嚟香港之前咧，你係做咩嘅？同人分享下。我係嚟香港之前。係啊，你係做咩㗎？喺鄉下，17歲就教書。17歲就教書啦，媽咪喺農村係嘛？喺農村嗰啲小學教書，跟住教普通話嗰啲啊，波波摩科嗰啲咁咯。一直教咗12年，後尾做埋個校長。犀利啊！後尾咧結咗婚，同阿女個老豆結咗婚，跟住申請嚟香港就
就冇啦，離開學校啦，冇教啦。即係你嚟之前做咗幾耐？做咗幾耐？12年咯，教書教咗12年。17歲教到29歲。17歲教到29歲啊，係啦，我媽咪教書。咁嚟到香港咧，我講啦，其實好快嘅呢個直播，因為我想講下我媽咪嘅偉大啦。咁啊，我印象最深刻啊，我媽咪做咗幾多年 OK 便利店啊？7年。為咗養大我哋。係為咗養大，做咗7年夜晚。夜間企幾多個鐘啊？要夜晚9個鐘。企9個鐘。就係夜晚為咗捱大我哋啦，係啦，揾錢捱大我哋啦。因為爸爸就做日間，媽咪咧就做咗7年嘅捱夜捱7年。揾咗錢係養大佢哋。揾錢養大我哋啦。咁我想講我作為你個女啦，咁有咩值得你驕傲嘅？我講，我引導下你先，因為我驚咧佢咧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驚佢講好耐。我入咗藍田聖保祿女子中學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，嗰間係 Band 1嚟嘅學校，係女子中學。Band 1學校女子中學係啦，即係如果我哋講緊村校啦，因為藍田村嚟講，其實區內都係好好嘅。係，第一係啊，好方便嘅，着住好架勢咁嘅，着住嗰套校服。着住嗰套校服都好開心。咁我入咗科技大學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入科技大學又開心。入咗科技大學都開心。都開心。係。全香港3個大學啊嘛，佢第3。係。咁我想問我攞獎學金去美國交流，你開唔開心啊？一樣咁開心。一樣咁開心係嘛？母親節快樂啊，媽咪。係。大家。咁之後我做4大會計師樓啦，全球。開唔開心啊？安榮。係。開心。都開心咧。出貓叫媽咪讚我，因為咧我係好想趁某人開直播之前咧，有人話我媽咪係一個臭坑，咁咧我係臭草，咁所以咧呢個人仲話網暴添，咁我想趁住母親節啦，一個咁值得讚頌媽咪，因為我都係媽咪啦，我都有媽生嘅，我都係你嘅寶貝女啦，有媽媽嘅咩啊？孩子係個寶啊嘛，咁所以我要咧媽咪同我一齊出一個好快嘅呢個直播，係啦，同埋唔會 delete 嘅，係咁咧就想表達一下我媽咪咧，唔係嚟自農村就一定係差，係咪好多人都覺得？即係嗰個年代咧，係咪即係覺得嚟自大陸啦或者農村嘅都係臭坑，即係比較差啲咧？媽咪有冇俾人歧視過我哋？冇啊，都好好係嘛啲人，係即係大部分人都好好喎。咁如果有人話我媽咪係臭坑，我係臭草嘅話咧，咁我又覺得教咗幾多年書啊？講多次，12年。12年，咁你個女做安永嘅時候，做咗幾多年啊？9年。係啦。通常幾多點翻屋企啊？凌晨咧，通常你係咪你等到幾多點到就到細佬接班？細佬係嘛？你係接夜班㗎嘛？即係如果我遲過好似2點啊，遲過凌晨2、3點咧，就阿媽就唔等啦，就細佬等係咪？維持咗大約9年啦。通常我媽等我咧，就等到1、2點就唔等啦。咁如是者，我係日日都係咁啊，定係間唔中係咁啊？我哋嗰時做安永，差唔多日日都係咁。差唔多日日都係，日日都做到凌晨2、3點。開頭咧冇人信嘅，我媽仲可能懷疑我係咪出邊咧打多份工。係啦，打多份工。咁啊，我考到會計師牌嘅時候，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會計師牌喎，英國會計師公會嘅會計師牌。係啦，我都
我都好開心嘅，我都好開心。一次考到。係啦。咁啊，考到會計師牌，仲要同 Alan 同期考到喎。你女婿真係，我同佢係同期考到，係啦。所以我媽咪好偉大啦。我跌咗落我哋一齊跌落東江河。你係母愛嘅偉大，攬住我，死唔放手。得啫，死唔放手。死唔放手。係啦，跟住拼命拼死老命都攬實。拼住老命都要攬實我，係啦。咁跟住捱 OK 便利店捱咗7年。7年，每晚企幾多鐘？我講多次。9個鐘收錢。企9個鐘收錢，企9個鐘捱大我哋。好啦，我幾多歲開始做嘢啊，媽咪？15啊。15歲就開始做咩？你第一份工你講下，你應該好有印象。15歲就開始做私人泳池。私人泳池嘅咩啊？救生員。救生員係。係。咁你又冇講你考個救生員嗰時？我考救生員係14歲考到救生員。15、16歲啦，15、16歲喺邊個屋苑做救生員啊？哎呀，咁我又唔知道喎。九龍塘又一村啊！九龍塘又一村，係。跟住後尾去咗市政局度做 part time 救生員，嗰陣時係九龍公園係嘛？九龍公園救生員。嗰時唔夠年齡咧，要我去簽名。唔夠年齡要阿媽簽名先可以做救生員。出咗糧俾邊個啊？出咗糧俾我咯。出咗糧俾邊個啊？講多次。出咗糧俾阿媽做家用養細佬。細佬，我養咗你哋好多年啦，真係10幾歲。喺救生員唔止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如果返日更咧，喺九龍公園返日更救生員咧，返日更救生員係朝頭早6點半到1點半，下晝我仲去教游水喎。或者咧再去私人屋苑咧就做咩啊？都係做替更，做2份。做2份。啲錢俾晒邊個啊？俾晒阿媽咯。啲錢俾晒阿媽，係啦。幫補家計。我好細個，跟住我又有做過好多份工啊！我有做過電話嘅買手提電話嘅推廣員，又幫人補習。我仲我有教 netball 我有教 netball 喎。係啦，教 netball。基本上使唔使你顧啊？即係錢10幾歲開始已經係獨立啦，自力更生。自力更生。冇資源，冇剩，冇錢，冇背景。讀書咧，讀書使唔使你操心啊？唔使啊，冇請補習喎。冇請補習，唔使你操心係嘛？跟住入咗科技大學，跟住再去咗美國，係嘛？咁我係咪都算係咁啦？作為一個女，係一個叻女。一個叻女係啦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咧真係好想開呢個直播，因為我想知道我媽好偉大啦，跌咗落條河度放手咧，佢好容易會好翻游到嘅，但係都繼續攬實我唔放。跟住我好多謝媽咪啦，做夜間 OK 收銀員係啦，做夜間 OK 收銀員，企咁多個鐘做咗7年，捱大我哋啦。之後都仲有打過好多份工，所以我10幾歲就開始做嘢啲錢咧都係俾晒媽咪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咧。好啦，咁我咧好快咧，因為我知道某人應該就嚟要直播啦，我就想講一講，我唔係撩交拗嘅。咁咧我媽咧就絕對唔係臭坑啦，佢係一個農村嘅教師，後尾仲升埋校長。跟住咧我爸爸返大陸咧揀老婆嗰陣時係咪好多人應徵啊？好多人應徵。咁我媽咧就俾自動當選啦，又靚啦，又叻啦，又係校長啦。咁嚟到香港咧，唔係諗住嘆世界喎，係咪？你開頭仲捱咗夜班做沙廠喎，好似做咗幾耐啊？1年沙廠。做咗沙嗰啲係咪好悶㗎？好似啲沙
跌落嚟斷咗，你就搏。又係夜晚企幾耐啊？又係好似8個鐘嗰時。夜晚都係企8個鐘。俾啲心心拉拉，多謝母親嘅偉大先啦，母親嘅偉大。我想講咧，所以當某人話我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傷心嘅，係啦，話我屋企人話我係臭黑罌出臭草嘅時候啦，點解我會咁過唔到咧？因為我覺得我媽咪好偉大，同埋我覺得我都好生性，同埋咁多年以嚟，即係我好多錢都係俾晒我屋企人嘅，我媽啦，屋企啦。其實我自己咧，如果熟我嘅人咧，我都係食咩咧？我食南記啊、麥記啊，完全我對食啊玩完全冇要求嘅，係貪玩啫，係貪玩嘅。咁我最引以為傲嘅就係我媽咪啦，因為佢好多你係咪桃李滿天下？我見好多返到鄉下好多你嗰啲係學生喎。全部嗌老師，而家香港都有好多。係啦，香港都仲有好多嗌老師，嗌你做老師。咁而我作為女兒咧，我又覺得我冇貪慕虛榮啦。我係就算到而家我真係可以唔做嘅。嗱，呢度係南灣啊，南灣。咁我呢度咧大概三千零萬啦，即係唔係晒身家，但係即係 OK 啦，係。咁啊，上環辦公室咧係自己，即係我哋兩公婆嘅。咁啊，老爺奶奶仲有好多，即係中環啊、海外嘅物業啦。如果我係貪慕虛榮咧，我而家應該乜都唔好做，黐實阿媽同奶奶，黐實阿媽同奶奶。咁啊最好噶啦，所以我希望咧今日咧有人聲稱2點鐘咧會開直播，話網部。我希望咧，我唔想撩交拗。我希望而家環境都唔易啦，大家放下啦，因為你覺得講嗰個嘢唔使負責任係唔啱嘅時候，點解你又咁樣講人哋咧？我而家想揾翻當時我出嗰封律師信，其實我係可以咧告到底嘅，但係我真係多謝你曾經同我做過2場直播，其實係一場好似50幾萬，一場30幾萬，但係我想講 Oh Baby 最多一場試過同我做210萬，我唔係睇錢，就算我同佢哋嘅感情，蓉蓉四哥係佢哋返香港嘅時候，我係佢第一個直播同佢哋做嘅直播，所以我當初同 Oh Baby 合作咧，唔係背叛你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再針對我，唔好講我媽咪，唔好講我屋企。我唔會喊，我講咗今日我一定唔會喊啊！唔係要博同情，我想講大家真係放下啦。屋村少奶，你老爺百年基業唔會因為你呢件垃圾新抱而冇咗。你呢啲咁嘅臭坑出臭草，一講老爺，你冇老豆老母㗎？我老豆真係死咗好耐。我嗰陣時係幾多歲啊？仲讀緊書係咪？21、2歲，21，細佬17歲。你唔覺得你有個有錢老爺會蒙羞？始終淨係記住有錢老爺，啲仔女都為咗你，唔好提仔女好冇？唔好提仔女好冇？啲仔女都會為你蒙羞。我覺得真係夠啦！屋村少奶鄉下婆難得生雞變鳳凰，仲要黐埋詐騙集團度。點解你成日要針對 Oh Baby 係詐騙集團呢？我又真係唔明。你係咁打俾我水晶供應商，我想講，如果將成個東海事件講出嚟，
我諗會震驚你嘅思想。我冇必要話你講嘅咩收回傭嗰啲。如果我要出單，我點解唔自己出單俾 O Baby 呢？同埋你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咩？你唔知中間好多事。如果我將成個東海事件又點樣我去收到電話要我轉盤要做啲嘢，你知道你就會知道我受咗好大嘅委屈。所以唔該，你唔知情唔知路咧，你唔好再詆毀我嘅人格。你唔係珠寶商會嘅辣少奶咩？隻狗又廢，鄉下婆你又廢，全個集團都廢，夠啦！希望咧即下口得。今日呢個直播差唔多啦，我等你，我特登喺你直播之前講嘅，你唔好話我陰你，睇住你嚟講。呢個係我媽咪，佢唔係臭坑啊。同埋我想講，我嘅公司如果覺得我呢次嘅直播係影響到你哋打緊嘅官司嘅話呢，我係可以離開嘅。我覺得大家都夠啦。媽咪係咪啊？我都話傾下偈係嘛？你有冇人想同我講啊？我話重點，我媽咪唔係臭坑，佢係一個專業、受人尊敬嘅老師。17歲開始教書，教咗幾多年？我講12年，教咗12年，係啦。29歲。跟住係好值得人尊敬嘅，因為嚟到香港咧做夜班收銀員係唔丟架嘅，係企咁多個鐘捱大啲小朋友冇偷冇搶，理直氣壯。係咪？而你個女我10幾歲開始做嘢，啲錢俾晒邊個啊？俾晒媽咪啊！俾晒媽咪啊！做家用啊！做家用啊，係啦。咁我咁耐以嚟，即直考下你啊！你覺得有邊樣嘢你係最欣賞你個女嘅咧？生咗對仔女啦！生咗對仔女啊！哎呦，生翻對就係啊！生咗 Ash，眼期好靚仔靚女。生咗 Ash 同 Anson， 所以唔該，我唔係臭坑，我係一個專業嘅會計師。我當年喺科大，仲要係去過美國留學，翻嚟仲要入咗全球4大會計師樓，做咗9年嘅會計師。我老爺奶奶有好多選擇，佢都要選擇我去做番禺嘅廠嘅商嵌嘅話事人。我係有我值得佢哋選我嘅原因嘅。跟住唔好再講小朋友，因為我頭先我媽咪講咗啦，最叻係生咗對孫，係咪？禍不及妻兒啊！唔好講媽咪，唔好講小朋友，最好都唔好講我啦。其實我好脆弱㗎咋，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再嚟啦，完啦，多謝大家，母親節快樂。咁就算少奶咧點樣都好咧，我哋啲額啊、玉器咧好多謝好多上嚟攞貨嘅粉絲又好啦，客戶又好啦，都好包容。當然咧，有好多有唔係，因為有部分係有驚喜嘅，咁我替你高興啦。咁如果部分覺得唔啱嘅，我哋係負責到底嘅。跟住仲有就如果有咩問題，隨時 PM ANY 同埋少奶，我哋唔會鬧人㗎。係啦，我哋同埋保證嘅係天然緬甸翡翠，冇入色冇注膠。只要如果你話有落差嘅，我哋都會負責到底嘅。係啦，多謝晒大家。咁啊，交翻個場俾人哋啦。記住唔好再話我啦，我好脆弱㗎咋。同埋我媽咪咧係一個好值得人尊敬嘅媽咪。跟住仲有我對小朋友係我嘅底線。唔該晒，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！細佬，攞多次紮花嚟，我哋送多次俾媽咪啊！錫晒媽咪喎，抵喎！你應該係積落好多福啊！咁多年賺嘅錢都俾晒你，俾晒阿媽，錫晒媽咪，錫晒媽咪，多謝大家，母親節快樂啊！大家
謝。我會休息啊，我應該唔做直播住啦。係啊，其實我嘅心靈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啦，同埋存在感嘅。咁加上雲南翡翠咧，仲要啲時間處理，同埋自己嘅內心都要啲時間處理，係啦。多謝晒大家，母親節快樂 Hello，錫晒你媽咪。多謝阿女。拜拜。